火鍋，火鍋，又係火鍋。吉隆坡咁多火鍋店，究竟有冇一間有特色啲㗎？講明特色火鍋，梗係唔係周圍有得食，唔係咁容易俾你揾到啦。有跟開我哋 channel 嘅話，一定知道呢個香港熱鍋係吉隆坡其中一個數一數二嘅港式火鍋啦。同埋最近有一間勁排隊、最 hot 隻手可熱嘅文記牛腩粉。嚇！呢兩條友香港仔同香港佬，而家聯手可以做啲乜咧嚇？係咪？可以做啲咩咧？嚇！跟我嚟你咪知啦。咁其實做啲咩啫？你行你就知啦。咁係咩鍋咧？就係嗰啲好普通嗰啲啊？火鍋咯。會長，食住辣子雞先啦。醒目喎，識得嗌呢個啊！係啦。嗱，呢個等緊火鍋嘅時候咧嚇，最好咧就係食翻個辣子雞小食。佢呢個辣子雞咧做得好好嘅，唔會太麻，但係個香。點解？因為佢係好肯落呢個辣椒。落好很多啊！喂，辣椒好貴㗎，真係。就係呢三個，豬骨麻辣，梗係唔係啦？咁係咩？梗係中間呢個啦。哇！文記香港熱鍋 crossover 新作，港式柱侯牛雜鍋。哇！好翹口同撐手啊！係啦，呢個全 KL 獨有啊！哇！好勁啊！首創個牛，哇，好香，有嗰種啱你啊有嗰種阿文哥嗰陣除啊，你冇聞到啊？嗰隻手除啫嘛，腳除。係喎，佢裏邊咧有啲咩料咧？有呢一個哇牛坑腩，你睇下肥瘦適中，一層一層咁樣先靚嘅。有錢人就食花膠啊，我哋呢啲窮人咧食牛筋就夠噶啦，因為點解？佢個骨膠原咧同花膠可以媲美。食多啲，食多啲，你行咁多。嚇，跟住咧牛膀，哇膽固醇 Q 啦呢個，但係咧牛膀好好食嘅，一定要點辣椒。牛肚嗱牛肚都有分嘅喎，嚇呢隻叫金錢肚，平時平嗰啲叫草肚，草肚咧就冇一格格嘅。哦，即係一塊就咁樣。係啦，草肚冇一格格嘅，係啦，但係金錢肚咧就比較有口感，有咬口啲嘅。跟住仲有腸啊，仲有牛腸，都好多嘢。牛腸你知唔知啊？功夫多到你唔信啊！你洗都洗到你暈啊嚇！但係咧你要留翻裏邊嗰啲脂肪，係喎，咁先香。見到白色㗎。啊，炆得太腍又唔好食㗎。啊，跟住佢仲有呢個彈牙牛筋丸，啊，牛筋丸咧就比牛丸咧更加有咬口嘅。呢兜嘢應該都夠幾多人食？我諗4-5個得㗎。起碼4個可以夠食。哦，係喎。話個牛腸咧，你一咬落去咧，外邊煙煙韌韌，一咬佢裏邊嗰啲膏一啲出嚟嗰下咧，喺口度爆咧，我真係唔識形容。我食得未啊？哇！我就係等你試晒嗰6個牛，我已經好肚餓。呢個仲講文哥辣椒，仲講落答你。有乜嘢食啊？我要食嘢啊！我又唔食得牛。唔係你嗰啲配角啊嘛，我俾你介紹啲配角先，你介紹啲配角先。我就係聞到好香，又唔食得，想點？嚟。佢有蘿蔔㗎。哇！呢個蘿蔔入晒味喎。係啊。個樣變咗色淋晒添啊！咩辣椒啊？可以喎。正。熱嘅咩喂？唔會喎。啊。因為頭先你講咗咁耐嘢咧，食得其實凍咗。嗰啲配角行開先喂，我翻埋你啲主角度。哇！呢個牛筋，但牛筋咧炆得太腍咧唔得嘅喎，嚇！但係咧炆唔夠時間咧，其實呢啲做牛雜煲最難咩啊？佢每樣嘢落個時間先後次序咧，你要好掌握得好好喎。因為咧佢每樣嘢煮嘅時間都唔一樣嘅喎，有啲長啲，有啲短啲。
咁落邊樣先落邊樣後咧，好講究喎。咩叫坑腩？牛腩你知啊？坑腩咧，其實咧就係牛呢個骨，係嗱骨，我哋一塊肉黐住啲骨，跟住咧你啲骨一掹起之後咧，就一條條坑，所以呢啲叫坑腩。真係正。食完我哋下一場啊！好飽喎，你仲帶我去邊啊？有咁多特色嘢嘅咩？而家又帶你去一個又係好特色嘅呢間。今日我哋全部都係火鍋店，唔好食咁多，食埋隻蝦好啦。我要醉蝦，食埋醉蝦先。呢樣冇晒，呢個真係要食。就係呢度啊！冇錯。哇！呢度係甲級商廈喎。冇錯，呢度就係全 KL 最 atas 嘅火鍋店。哇！呢個海鮮鍋見到都流口水啊！就係食晒呢度啲嘢。你介紹下呢個海鮮鍋裏邊有咩材料先？有花蟹，等等，等等，有新鮮嘅老虎蝦，仲有呢個龍虎斑都係新鮮㗎。係炸咗嘅。係啊，仲有啊嗱，海底撈魚，海底撈魚。撈蜆，係啦，佢仲有乸啦。啦，係啦，所以呢個咧就係佢哋咧好出名嘅一個海鮮鍋。新鮮。係啦，加埋呢個咧豬骨嘅海鮮湯。哎呦！鮮到哇！爆。嗰陣鮮味已經聞到。食得未啊？食得，唔係我哋嗱，通常咧而家火鍋店咧就好，梗係要整翻啲小食嘅。哦呀，呢個嚟試下呢個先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鹹蛋金瓜。夾一夾先。嗯，好香啊！好香啊，溶啊。脆口喎，同埋。好。呢個喂豉油喎，醉花腩啊。脆花腩啊！都係特色小食喎，真係少見咯呢啲。點脆法咧？哇，真係好脆喎！哇，五花腩咁樣炸法。佢有啲佢個豉油皇係有啲甜甜地嘅。啊，因為佢應該落，我可能佢落咗一啲蜜糖。哇，好 Q 啊！哇！我哋而家身處呢間房咧，話不得了啊！就係佢哋最大嘅一間包房，可以同一時間咧容納26個人一齊打邊爐。我哋有 sofa 又有吧，有 sofa、卡拉 OK， 有自己嘅吧，仲有咩啊？仲有自己嘅獨立男女廁啊！啊，巴就係咁噶啦，係咪啊？魚，哇！就係試個湯先。係啦，再滗埋啲湯，再要滗埋隻蝦，一隻蝦幾大隻，哇！好，哇！哇，鮮味到爆喎！好正啊！即係原來豬骨再溝啲咁新鮮嘅海鮮，哇！嗰啲花蟹味係好重啊！好正呢個，係啊，好食花蟹味、蝦味，哇！好新鮮嘅料嘅，好正啊！哎呦！哇！呢個老虎蝦，哎呦！點埋我呢個秘製嘅回醬秘製醬。要唔要 recipe？正。咁啊！好啦，其實就係喺呢個 TRX 個旁邊。呢度總共咧，其實呢間嘢有8間房，由細到大都有嘅。呢間最大嘅。咁佢出邊咧有個大廳，係啦。咁如果人少少啦，唔唱 K 嘅咧就可以坐大廳。唔唱 K？咁點會唔唱咧？嗱，呢個咧就係呢一度咧嘅隱藏食法，用臨尾嘅海鮮湯咧冇嘥啊嘛，我哋加咗一個嘅飯落去咧，就係去做呢一個粥，就會加呢個葱油加呢個葱油落去粥度，咁跟住咧又加少少葱，
你中意辣咧，可以加少少辣椒。仲有呢個，咁咧，仲有呢再加少少胡椒粉。胡椒粉。跟住咧，我呢個個人食法咧，就再加少少。哦，咩嚟㗎？芫茜哦，仲可以加鮑魚啊！啊，呢個係頭先我哋嗰個係啊，個海鮮湯入邊其實係啦有芡，有即係嗱嗱同鮑魚㗎。啲人最中意食咩啊？醉酒佬。醉酒客。喂喂喂，原來 lunch 咧可以有車仔麵食㗎呢度。你講緊呢個啊？好正喎！車仔麵，自己揀啦，想食。又食咗。嗱，特色火鍋第3間我哋選擇嘅咧就有我後邊呢一間啦。酸菜蘑骨魚唔係用碟上嘅咩？火咩鍋啊？酸菜魚冇錯係用碟上嘅，所以我哋今日係主要嚟食鞭炮魚。咩叫鞭炮魚咧？用下你嘅幻想，咩叫鞭炮魚？哇！嗱，呢條咧就係咧，鞭炮咁。呢個就係名聞順德嘅鞭炮魚啦，似唔似啊？都好似好似。似唔似你過年嗰啲係嘛？係咯。喺門口放鞭炮嗰啲人。冇錯，但係呢個都係似個鞭炮條尾係嘛？點着佢喎。呢條尾跌咗落嚟嗱，你唔好以為呢條尾跌咗落嚟唔新鮮喎，因為點解咧？嗰邊係無骨魚啊嘛，你無骨係點咧？你無骨嘅時候會點？係啦，你個頭都跌咗落嚟啦，係咪？點樣食法咧？切到咁樣，係咯，點食咧？其實係啦，嗱，今日咧我哋揀咗有3個湯底，冇可能有3個湯底揀嘅。第一就係酸菜湯啦，第二咧就係一個叫做美顏湯，第三咧就係呢一個叫做香辣湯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呢個香辣湯咧，佢又唔係話真係咁辣嘅，因為佢只係一個豬骨湯底加啲青紅辣椒。佢唔係嗰啲麻辣湯。咁我覺得係 OK 嘅。啊，頭先合咗一啖都 OK 嘅。合咗啖 OK。清清地，但係有微辣咁樣。係啦，因為點解咧？佢會咧啲魚咧陣間食完食咧，就上嚟有點呢兩個秘製醬辣汁。椒啦，係啦，一個紅椒，一個咧係呢個剁椒。冇錯。師傅可以嚟啦。可以剪㗎。係啦。咁咧呢個咧佢就會一路咧同你咧，因為無骨㗎嘛，佢就會同你咧一片一片咁樣剪落去咯。哇！係啦，咁啊，我哋想食幾多咪剪幾多先咯。譬如我哋咁嚟講，我哋或者剪3分1啦，係咯，半條啊，半條咯，一係。呢個咧就同順德咧用嘅魚有啲唔同啦，即係地方問題啦。多鰻魚啊，見唔見得啊？啱啱剪落去嘅多鰻魚，未熟透嘅，不過咧好快其實食得㗎啦。你基本上咧，你10分鐘內已經係食，幾分鐘你就食得㗎啦。睇佢切得幾厚咯。佢攞條魚翻嚟咧，佢師傅要先將佢起咗條骨，咁就得翻兩邊嘅肉啦。係啊。跟住咧個肉咧反過嚟咧，佢就要總之啲骨全部冇晒 make sure 冇骨。跟住咧佢要斜刀切，斜刀切咧佢就好講佢嘅刀工啊，即係佢個平均啊切得，但又唔可以切斷佢嘅喎。係咯，佢要留翻啲肉喺度咪。佢又切到佢個皮嘅下咁樣咧，咁先至靚咯。多鰻魚咧就係淡水魚裏邊咧一種比較兇猛嘅魚。咁咧，佢又有鋒利嘅牙齒，仲有可能會攻擊人嘅喎。兩眼咧就長喺頭嘅上部，而利於咧觀察水面嘅動靜，同埋咧伏擊呢個浮喺上面嘅小魚。知做咩你？咁咧嗱，佢有埋啲，我俾埋個少少湯你。好。哇！呢個係麻辣㗎。熟未啊？係咪熟咗啲？OK 啦。好麻辣，冇骨嗰度正啊嘛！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你平時食呢啲魚係哇，攆翻條骨出嚟。呢個但係佢多鰻魚都係係本身都係幾滑嘅魚嚟。滑喎。係啊。不過嘅蝦丸咧，呢度6粒喺度係咪？嗱，正常嚟講，我哋梗係推佢落去㗎嘛，千祈唔好。你推佢落去，佢出唔翻嚟嘅喎，所以咧就喺上面。咁呢個咧係我覺得咧嚟呢度食呢個火鍋咧一個風險就係咧會彈到。等間又唔小心跌落去，一笪落去，哇彈落佢自己度。所以咧，大家做呢個時候一定要小心落海。好啦，跟住放落去啊！有難度啊！真係要好小心啊！呢個
好小心。食啦，啊，冇千祈唔好食粒蝦丸都搞唔到。係咪？啊，OK，個蝦丸幾大咬喎。係啊，喂，不如嗌埋個酸菜魚啊！仲酸菜魚唔好搞咯。呢夠啊呢個。你仲食得落啊？唔好啊，我哋仲有下場啊！邊度啊？嗱，頭先咧，我哋就係介紹咗3間咁有特色嘅火鍋店咯。不過咧，全部都係 Chinese style，所以而家我哋就介紹一個 Muslim friendly 嘅。仲要呢間係咧全馬第一間嘅 Nong Ya Style 高級火鍋。喂，佢話有2間包房啊！頭先我哋嗰間算唔算一間咧？梗係唔算啦，喺呢度。啲 peony 係嗰啲 Nong Ya 最中意用嘅花嚟㗎。嗱呢間咧，呢間係10人房啊！呢個係1人1戶，哇，好靚喎！好 atas 啊！係啊，又係 atas 㗎。好 atas 啊！噔噔噔噔噔噔。哇！仲有 K 場添啊！哇！呢個電視機 frame 我中意。我都好中意。來一個餐前小吃先啦。啊！而家食火鍋梗有喎呢啲嚇，你開嚟睇下。咦特色小食。Thai tea 呢個咧，我哋喺邊度食過？喺馬六甲食過。馬六甲啊嗱，咁呢個咧叫 Terbalik，我唔知道讀得啱唔啱啦，係咪先？不過係唔錯。係唔錯。咁呢個裏邊咧係有一個筍絲啦，有蘿蔔絲啦，蘿蔔絲啦，跟住佢有少少一個好似 prawn 嘅 sauce，非常之 classic 嘅浪丫菜。你俾你先，有 service 㗎嘛，係咪先？哇！好香嘅辣椒味，同埋加佢嗰個 prawn sauce 啊，好鮮甜啊！我嗌咗咩特色湯底咧？冇錯啦，就係呢個辣沙湯底同埋呢個嘅沙爹湯底，兩個湯都係用雞湯熬出嚟，熬咗12個鐘㗎。我好想試佢嘅沙爹啊！我有想試佢辣沙喎。我哋一人試一個，少少得啦，試下先。哦，係咪好香啊？似唔似香港嗰啲咧？香港實都唔似。佢有少少甜，比香港嗰個辣一啲。咁咧，佢係馬六甲嗰種味道，但係佢冇馬六甲咁濃，因為可能佢做火鍋咧，唔可以太濃，火鍋唔可以太濃啊，如果咪黐底啊。係，同埋你一落啲料落去咧，又好鹹。辣沙啦都。哇！呢個我覺得原味喎，直頭係我食緊個辣沙湯麵咁喎。呢個係牛同埋羊啊！試下你呢個先。嗱，牛啊，我中意啦，有啲生生地咁食。入晒味。我哋有呢個特色5寶丸啊，全部手打嘅，冇防腐劑，冇割貨嘅。話明咧嚟咗食浪丫火鍋咧，梗係有特色嘅浪丫餐前小食啦。呢個咧叫阿叉阿叉，就你一聽落去咧，你唔好以為係印度人嘅小食喎。咁我哋邊有咩咧？有 long beans 啦，有紅蘿蔔啦，有呢啲嘅cucumber 啦，有 cabbage 啦，同埋咧最特別係咩？有呢個黃梨啊，即係我哋叫菠蘿。因為汁咧有少少咧酸酸甜甜，但有少少嘅花生味，好開胃啊！如果喺做餐前小食，做咧驚喜嘅又係，佢先有呢個咧 Nasi Kerabu 藍色嘅飯，蘭花飯，正。呼和學校，你幫我插隻蝦落去。嚟。佢有好多海鮮嘅呢度，頭先我見到 menu。係啊，因為象拔蚌都有喎。因為佢係做 Muslim friendly 嘛，咁所以咧佢會係 focus 好多喺海鮮度。喂，呢度咧 service 㗎。係咪因為知我哋拍嘢，所以幫我哋剝蝦咧？應該唔係，我想見到出邊都有人咁樣做。我見佢戴晒手套，唔知想同我有啲咩特別服務咁樣喎。
跟住原來係剝蝦，諗多咗啦呢位仁兄。跟住咁啊唔錯喎嚇。咁呢度啲嘢食咧，我覺得係 O K 嘅，但肉 O K 唔錯啊。啲手打丸係彈牙嘅喎，係唯一我唔建議咧就係嗰個雞丸。雞我從來都係冇咩食過彈牙，麻地啊，我可能係好少有彈牙嘅雞。吉隆坡都好多啲特色貨喎。我哋介紹嗰幾個又啱唔啱你心水咧？或者你有冇啲好嘢可以介紹翻俾我哋？你覺得好有特色嘅咧？不妨留言俾我哋，冇錯啦同，埋繼續留意我哋 YouTube channel。食埋個辣沙米唔該。喂，可唔可以要米粉麵啊？係啊。嚇，臨尾整翻碗辣沙喎，真係。